嗱，跟住咧，我哋就進入其實我覺得喺在數碼世界中學習裏邊，其實最重要嚇，你亦都應該係用最多時間嘅一個部分嚇，就係學習一部分。學習一部分咧，記住個做法好簡單嘅啫。喺工作區域嗰度嚇，工作區域邊部分咧？嗱，我再用嗰個 spotlight 展示一次嚇。工作區域嗰部分咧就係呢部分嚇，呢個部分。一直呢個部分咁你見到咧，呢部分咧有一個通常有啲藍色嘅一啲按鈕嘅，藍色按鈕咧就俾你落下一頁、下一頁、下一頁咁樣嚇。咁咧喺個工作區域嘅下一頁嚇，咁咧就只要完成按住佢嘅嗰個指引完成晒咧，咁你就能夠把握到咩咧？把握到呢一個單元裏邊為大家提供嘅，大家需要學習嘅嗰個數碼工具。用嚟解決現實世界嘅一啲問題嚇，咁做法記住好簡單嘅啫，逐版將啲資料睇晒佢，就按住佢個指示去做，咁就能夠完成噶啦嚇，唔難嘅。譬如呢個頁講咩啊？呢頁佢話咧，我話有個生態系統裏邊咧就有虎鯨嚇，呢個係獵食者，同埋海豚，海豚係被捕獵嘅啲獵物。佢哋互相之間嘅數量有一啲變化嘅咁嚇，咁我睇完之後知道啦，咁我哋就可以撳藍色嘅 next， 咁入下一頁，咁下一頁咧佢就話俾我哋聽咧，生物學家咧就開始根據佢哋嘅理解根據佢哋嘅觀察就建立個模型。而家嘅模型好簡單，就係咩？就係虎鯨會食啲海豚咁所以咧會令到啲海豚嘅數目就越嚟越少啦。咁去建立呢個模型，想做咩？建立模型想預測下係唔係真係準確咁睇完之後，咁我哋就可以撳 next 啦。咁咧，你有時見到有一啲暫停掣，暫停掣其實係一啲動畫，咁你可以繼續展示佢嘅動畫，或者係停咗動畫都得咁記住喺工作區域嗰度撳藍，睇完佢之後咧，睇完啲資料之後就撳藍色嘅下一頁咁咧下一頁咧，佢又再俾啲資料我哋咯，就話根據嗰個模型預測咧，紅色嘅虎鯨咧就去到2016年嘅時候就係數量最多，跟住咧就一路下降。海豚咧就2014年嘅時候數量最多，跟住咧就到2022年咧就喺呢個區域裏邊全部唔見晒啦全部應該係即係消失晒啦咁樣。咁咧佢就話呢個係嗰個預測嘅模型。咁實際咧，佢話實際咧喺生物學家咧真係喺2022年咧再觀察唔到海豚啦。咁所以咧模型嘅預測同實際嘅觀察係吻合嘅所以呢個模型係準確嘅咁咁佢交代咗呢啲咁嘅資料。咁我哋只要將工作區域裏邊嘅嗰個內容將佢理解咗。咁跟住咧就可以理解完之後就撳藍色嘅啲按鈕，佢而家就話開始啦 ，get started 開始啦，咁我哋咪開始咯咁咧就你見到嚟一個新嘅一頁啦咁樣，咁呢個開始咧就又係好似按剛才所講呢位就係喺簡介裏邊見到嘅嗰位阿 Kim 啦，咁阿 Kim 咧就會逐步。每一步咁樣指引住我哋去完成，所以你只要跟住去做就得噶啦。因為我而家咧就要用口去旁述啦，咁所以你見到嘅時間比較耐啲嘅，但係實際做嘅時候會快好多嘅阿 Kim 就話咩？阿 Kim 就話我哋咧就想用出生率同埋嗰個死亡率嚟到去預測鯊魚同埋海龜之間嘅啲關係。好啦，咁跟住佢就話咧，我哋而家就要建立發展呢個模型啦。睇下佢要求我哋做啲乜，逐步跟住阿 Kim 嘅指引唔同嘅單元嘅嗰個即係帶領我哋嘅人個名唔同嘅。咁而家我哋呢一個就係阿 Kim 啦，佢就叫我哋咩？叫我哋將嗰個拖拉咩咧拖拉住嗰個自然出生率。擺落去嗰個模型嘅嗰個區域嗰度，模型區域我哋知道就係而家模型就係嗰個區域就係右手邊呢部分啦，白色呢部分啦。咁我咪跟住阿 Kim 嘅嗰個指引去做咯。阿 Kim 叫我做咩將嗰個自然出生率拉入去。我照跟住去做㗎咋。
跟住咧佢就話咧，就你點落去藍色嗰個圓點度，嗱，點完之後原來咧就發覺變咗紅點啦。跟住佢就話咧，就將嗰個圓點咧拉出咩啊？拉出一個箭嘴出嚟，指向咩啊？佢叫我哋指向個鯊魚啊，咁咪按住去做咯。做完之後咧，阿 Kim 就會去咗下一個指示噶。佢嘅指示咧就話俾我聽，嗱，綠色同埋綠色嘅實線同埋紫色虛線咧有唔同意思嘅。綠色嘅實線咧就表示正向嘅關係嚇，正面個關係。紫色嘅虛線表示一個反面嘅關係。咩叫正向關係？咩叫反面關係咧？好簡單嘅啫。出生率越高，鯊魚嘅數量越多定越少啊？當然越多啦。咁所以呢個正向嘅關係，咁所以你見到係實線啦。咁佢喺個圖裏邊一早已經俾咗我哋嗰個死亡率啊，自然嘅死亡率，同埋鯊魚之間係一個紫色嘅虛線。點解？因為死亡率越高，出生率點啊？嗰個鯊魚嘅數量點啊？個鯊魚嘅數量咪越少咯。咁所以係相反嘅。咁所以咧，因為相反，所以個反面關係。因此咧，應該就係一條紫色嘅虛線啦。如果我哋想跟住阿 Kim 就話，如果我哋想改變嗰個呢兩種正面嘅關係或者係一個反面關係咧，撳一撳嗰個即係圓形嘅嗰個好似循環咁樣嘅符號就得噶啦。好，咁我哋撳一撳係咪？係真係嚇。咁按佢咁做法，當然我哋應唔應該咁啊？梗係唔應該咧，因為出生率同埋鯊魚嘅數量應該係正向嘅關係，正面嘅關係，所以我哋應該保持一條綠色嘅實線嗱。所以照住按住阿 Kim 嘅嗰個建議啊，跟住我哋按我哋理解就得啦。跟住佢就話我哋可以用咧一個有個減號，我哋撳一撳個減號咧，咁咧嗰條線就會消失咗噶啦。因為有時我哋譬如話指錯咗，佢叫我指去鯊魚，我指咗去海龜嗰度，錯咗，好簡單，撳一撳嗰個減號，咁佢就條線就會取消噶啦。跟住我就可以再繼續做翻我應該要做嘅嘢。跟住佢叫我哋做咩啊？跟住叫我哋咧你撳嗰個向前啦 ，forward 向前繼續啦，咁照去做咯跟住做得噶啦做咗啦 ，OK 嚇，記住嚇，每一步佢都會俾分我哋嘅嚇。好，跟住佢話咧我哋要去界定，要去指出呢一個死亡率或者係出生率嘅嗰個真正嘅數字嚇。咁我哋見到咧就喺嗰個原來圖嗰度咧，自然死亡率佢已經俾咗我哋噶啦。咁我哋未界定嘅咧就係嗰個自然嘅出生率，因為係0%，咁當然唔會係0%啦。出生率點會0%咧？0%咪冇晒鯊魚。咁佢話咧點做啊？佢話叫我哋睇一下，有個箭嘴指住，佢話睇下呢一個生物學家報告1，撳一撳，跟住咧按照住生物學家嘅呢個報告1嚟到去調整嗰個出生率嘅嗰個百分比。咁我咪正話我一直都話跟住阿 Kim，跟住呢一個帶領人嘅嗰個指引去做，一步一步，清清楚楚，唔需要急，你就能夠完成咗成個過程，學到佢提供嘅數碼工具。好啦，咁我又撳落去呢一個生物學家報告嗰度。原來呢個生物學家報告咧就話咩咧？就話佢話鯊魚嘅自然死亡率就係20%有啦，已經擺咗喺度啦。鯊魚嘅自然出生率幾多啊？原來4%，咁我咪調整4%咯。我撳咗啦，一撳咗嘅時候咧，你就見到咧左手邊咧就出現咗嗰個新嘅圖啦。咁跟住咧阿 Kim 就繼續講啦，佢話我哋完成咗一個第一步啦，建立咗一個模型。咁我哋想知道呢個模型係唔係準確，因為模型係預測嘅啫。OK， 實際係咪真係咁咧？我哋唔知。咁佢就話咧喺左手邊我哋就見到啦，藍色嘅線表示海龜嘅數量，紅色嘅線表示鯊魚嘅數量。但係咧實線係表示我哋預測嘅啫，我哋估嘅。但係問題我哋估得啱唔啱？虛線係
真正科學家、生物學家真正去觀察得到嘅嗰個真實嘅數據。當然，如果實線同埋虛線好吻合嘅好相近嘅，咁即係我哋預測得準啦。如果咧爭好遠嘅，完全不同嘅，即係我哋呢個模型就麻麻地啦，預測得唔準確啦。好，咁我哋想知道係唔係？好啦，咁阿 Kim 就話俾我哋知，叫我哋點擊嗰個運行執行嚟到去產生嗰個數據，睇下我哋嘅預測同真實嘅數據是否吻合，咁咪跟佢做咯，係咪？所以正話我講話，按照住嗰個帶領我哋嗰個人，一步一步咁做，我哋就能夠把握到、學會到嗰個數碼工具。好啦，咁我撳一次嗰個執行，咦？執行咗之後咧，跟住咧就有啲實線出現啦。好明顯，我哋見到實線同虛線之間好不一致，好唔相似。阿 Kim 亦都話咗俾我哋知嘅。阿 Kim 就話咩？就話實線係代表咩？係代表緊嗰個模型嘅預測。佢話咧，我哋就會見到海龜嘅嗰條實線咧，即係我哋預測海龜嘅數量咧係平嘅，即係數量不變嘅。但係實際藍色海龜嘅數量咧，實際咧係咩？有高有低即係我哋預測同埋真實嘅數據不一致。我哋呢個模型未準確未夠完善。紅色都一樣紅色嘅實線同虛線之間都唔接近嘅因為咧我哋見到咧係嗰個模型預測紅色嘅鯊魚去到第3年全部變零，全部死晒咁所以唔準確嘅咁咧就咁跟住就話咧冇錯，呢個模型咧就仲要發展嘅咁叫我哋咧撳 forward 撳下一頁向前下一頁，咁咧嚟到去完善進一步令到嗰個模型更加完善，咁咪照做咯。阿 Kim 繼續講啦，佢話咧我哋咧可以咩？可以睇一睇咩？就唔同嘅出生率同埋唔同嘅死亡率會令到嗰個預測有啲咩嘢唔同咁樣咁就舉個例子啦。佢話如果鯊魚嘅嗰個即係自然死亡率係好快好高係咩？係高過20%，咁會點咧？咁佢就話咧就咁你見到熒幕上邊咧喺嗰個模型嘅區域嗰度咧佢就話咧我哋增加嗰個死亡率啦。咁好，咁我哋即增加個死亡率啦。我哋增加到幾多啊？佢俾得25我哋嘅啫即係20之後就25嘅啫咁20、25 OK， 唔好再上啦。咁試下撳25咯。咁跟住咧就撳執行運行下個模型，睇下效果點樣。跟住咧就結果點啊？結果咧見到咧都係啦。見到咧鯊魚都係咧就喺2年之後咧就全部死晒啦。如果係正話20係點㗎？我哋又將佢減翻到20，跟住撳一次執行，咁咧係去到3年之後先死晒。但係如果個死亡率係增加到25%咧，當然嗰個死亡率高咗，當然鯊魚就更加早消失晒。咁呢個同我哋嘅預測好符合我哋常識啦，係咪？但係咧就呢個好明顯，呢一個咁樣嘅模型即係話嗰個死亡率係25%，呢一個模型咧好明顯係不準確嘅不準確嘅，因為虛線同實線虛線嘅真實數據，實線嘅預測數據好明顯唔一致嘅我哋點樣辦法？有冇辦法令到一致咧？咁令到我哋可以知道嗰個現實世界可以我預測到咧？咁好，下一步阿 Kim 繼續指引我哋去做佢話撳 forward 啦，撳向前一步啦咁跟住咧佢就話咧跟住落嚟咧有3個任務，咁咧就每一個任務咧就都有一啲例子，你見唔見到喺右上角有啲例子啊？咁咧嗰例子咧可以俾我哋一啲靈感，俾我哋一啲線索，我哋去點樣繼續做落去嘅咁
好，咁跟住咧，佢就話你可以而家咧撳下邊藍色嘅嗰個 next 啊，記住係講藍色嘅 next 啊。記住我哋先完成咗工作區域裏邊嘅項目先嚇。好，咁啊撳個藍色嘅 next。好，咁跟住咧就入去一個新嘅一個任務啦。好，咁咧呢個任務係點咧？下一個短片就同大家繼續介紹。